邊撚個發明要批底嘅？屌佢老味啊！捉佢勞改冚家產！好啦，戇鳩咗成日啊！唉，腰骨都赤撚埋啊！咁就咁明擺落去，第日鋪磚嘅時候，泥水佬咪要填高好多咯。係啊，你睇下，填好多落去㗎。如果考慮個石屎承唔承受得到個重量，我反而會擔心。八陣圖咁樣，如果我將呢扎嘢藏落去個地台嗰度，我驚樓下陳師奶會發癲多啲咯。嗱，其實呢一間屋個地台磚做幾高呢，好多時就取決於條走廊呀仔。咁喺打拆完之後呢，通常都會低咗一級嘅，望下把尺。鋪完一陣喉之後，仲有好多空間嘅。咁室內嗰個瓷磚高度同走廊係水平啊，定係低定係高呢？一個問題就可以解決㗎啦。假設 touch wood 唔好彩，隔離陳師奶爆鹹水，嗰啲鹹水嘔咗出去走廊，而你間屋個瓷磚係低過走廊嘅話，咁啲水咪自己食晒咯。咁吸嘴擋唔擋得住啊？條吸嘴未必擋得住嘅，佢擋唔住呢，咁咪你賴晒。高過條走廊，老喺度冇衰嘅。嗱，我哋唔係唔打坑，通常呢喺一個結構石屎嘅面呢，我哋會有一個不成文嘅規矩呢，就係冇乜事幹呢，就明擺一浸喉係一浸嘅啫。咁當然啦，咁多款喉，咁多個電路，佢係會有打交叉嘅。咁打交叉嘅位置呢，咁我哋就會選擇有某一部分呢係藏咗落去，呢邊都係。呢條就明擺，下邊嗰條就沉咗落去㗎啦。咁如果你第一浸都已經係沉咗落去嘅時候，你打交叉嘅位置再掉落去嘅話呢，咁又驚動到樓下陳師奶㗎啦。集集都講水電，有啲行家就成日喺度怨，教精晒啲僆仔。今日我教客人點樣，師傅做完水電之後點樣驗收，驗鳩佢睇下有冇偷雞。嗱，第一時間係睇咩呢？睇下佢有冇行啲位呢係陰鳩鬥木佬嘅。嗱，第一時間做完水後唔准搭泥，係啦，你搭咗我點知你有冇漏水啊？打水磅啊，點知張相係咪真㗎？係咪先？自己摸啊，自己摸係啦，眼望為準，手摸為真。睇下條柒頭有冇偷雞用4分喉，係啊，我冇嘅，全6分。另外呢，就係睇啲位置理唔理想啊，有冇啲歪嚟歪斜啊嗰啲。佢報價報室內全身㗎啦，睇下啲去水喉係咪室內全身先？係室內全身啊嘛，趌個頭出去窗嗰度。作為一個專業水喉佬，幫人哋做完水喉之後，
有埋防漏膜，係好合情合理嘅。趌個頭出去窗嗰度望下，係咪全身啊？自己就唔好出去啦，危險啊！叫佢俾相，叫佢俾相。沖涼位置，由佢做咗個水殼㗎嘛，睇下個地漏色面對上，對唔對得正嗰個花灑龍頭，睇下佢啲嘢有冇歪嚟歪斜，有冇高低腳八字奶，跟住就沿住條水喉路徑啦，一路睇啊一路摸，睇下有冇漏水啊，同埋睇下條柒頭咧有冇燒焊燒到鬼五馬六啊，嗰啲雞屎焊啊啲咁樣嚇，係嘛？應該有供水點嘅位置，睇下有冇，係嘛？去水喉嗰啲地台去水喺啲無厘拉更嘅位置，記得叫佢寫清楚，自己倒水落去試。有啲位叫佢留隻曲俾你，自己斟水。好啦，嚟到電燈點驗咧，嗱，線路上面佢要呃柒你咧，冇辦法㗎啦，基本嘢嘅啫。咁咪驗埋啲開關啦，因為我哋就一般落晒呢啲俾客人親自去試嘅。咁啊，至於呢啲箱仔呢啲咧，就其實都係基本睇翻有冇跟圖做啊，啲尺寸啱唔啱啊，都係嗰啲嘅啫。另外睇下啲白泥有冇出界，攞支鋸片。鋸片準啊，鋸片界刀都準睇下佢有冇批到突晒出嚟。油漆佬要踩到兩板灰嘅，係嘛？仆街！我咁樣講落去會唔會俾人打嘅咧？咁總唔可能話每一個燈位咧都叫佢落隻大菠蘿俾你㗎，咁搞唔掂㗎！全屋都咁多燈，叫佢落個快速爭喐俾你。留一個大菠蘿，自己試。如果驚電親嘅，叫佢過埋嚟，親自試。講下笑啫，我唔係話認叻，但係水電做得唔好，裝修之後揦嘢好撚大鑊㗎，記得唔好揾啲鳩黐孖碌嘅嚟做啊！我一個人就做唔晒嘅，係咪先？只不過想分享下一啲比較好嘅案例啫。拜拜。真係屌佢老味啊！真係搞撚錯咗個停鹹水時間，而家搞撚到要出嚟屙尿。